有咧就係我啦，咁啊又工咗嘅咧就係莊大牛，我哋先即係俾阿大牛你介紹一下自己先。係啊係啊，其實哇，今日真係好點樣講啊，受寵若驚啊！咁就我係大牛啦，其實大家都係我係馬來西亞人嚟嘅，咁就點樣講啊？大牛號就好似王喜咁樣啦，其實都係一個名嚟啫，真正嘅名美國嘅。咁咧，我自己本身做咩今日邀請喺呢度咧？我相信，誒殯葬喎，咁呢個話題嘅話，黃喜有興趣咁講下喎。咁好啦，咁我馬來西亞其實係一個殯葬公司富貴集團嘅一個業務發展總監啦。咁我自己都有自己嘅一個公司嘅，叫做 The One Life Planning 嘅。咁我自己係創辦人啦。主要咧，我哋係做即係講生前規劃啦，咁就我哋都係揾人才嚟賣嗰啲生前規劃嘅產品咁樣嘅，咁係啦，哈哈，咁今日好有興趣，即係講傾咁樣嘅殯葬嘅嘢喎，喜哥係嘛？我點解會約張大牛嘅咧？就係我哋係唔識嘅，我哋今次係第二次啦。尋日就我哋又輕輕做咗次即係呢啲網絡測試嘅嘢啦，咁就啊，叫做即係見過一下面咁樣啦。但係我哋就未即係實質地物理上見過面嘅。我哋亦都之前冇任何交集嘅，純粹係 Facebook 裏邊互 at，跟住然後邊個 at 邊個先，可能唔記得咗添啦，是但啦。咁咧就即係一個念友嚟嘅啫，呢個書友嚟嘅。咁但係喺 at 咗佢之後咧，咁我喺佢嘅簡介度咧睇到，哇！咦，殯儀佬嚟喎，大佬破地獄喎，屌！大佬行即係街破地獄咁啊，又咁鬼遠係咪先？啲東南亞熱帶地方唔好搞我啦，我中意凍冰冰噶嗯，嘛。咁跟住我喺度諗下，其實都冇乜機會可以即係會有咩接觸噶啦，咪當擺咗喺度先咯。耐唔耐兩三個月大清洗嘅時候就大屠殺噶啦。咁但係後尾佢 post 咗張相喎。嗰張相咧就係而家我哋即係做而家 flip，即係你見到嗰個預告嘅時候，你見到嗰個，咁你見到佢着件橙色嘅，即係咁鮮豔奪目一個橙色嘅恤衫。好明顯呢啲就係識風水㗎啦，知道而家嚟緊呢個我哋踏入咗呢個九九運運啊，九運係屬火啊嘛，火火生土啊嘛，你啲做咩棺材山地嘅，梗係土旺，梗係辛金啦。咁樣嗱，呢啲風水佬嘅嘢，一眼望過去咧，即係到即係乜嗰啲叫咩啊？咩到底有沒有啊？一眼望就知啦，嗰啲咁樣啦。跟住然後就佢嘅背景咧，就令我好有，我覺得你個墓園喺邊度？喺新加坡定喺馬來西亞嘅話？其實呢個係馬來西亞嘅。如果我 OK 呢個因為我哋大致上富貴嘅山莊係叫做啦，大致上係一樣嘅。呢個係喺馬來西亞雪蘭莪嘅義竹一個地方嚟嘅。咁佢嗰個本身成個墓園咧，其實咧係比較新啲嘅，即係好新嘅私人嘅墓園嚟嘅。所以你睇到一個要點樣講咧，即係講好多青草啦，好似好 landscaping 嘅嗰種嘅環境嚟㗎。係啊係啊但係你望遠啲一張相，你個係景深你啊。望遠啲，咪挖緊啲新地出嚟咯。你唔好俾我批中你啊！一路開始挖，哇！即係開始擴散嘅喎，你個墓園。啊啊咁其實咧，我着橙衫咧係有一個原因嘅，因為你都知道啦，咁青油油嘅話，着橙衫先鮮豔噶嘛，係咪先？就好似有一粒橙咁，我喺一個你唔使草地上面。解釋啦，呢啲任何同美學上嘅無關，你風水依樣風水哎嘢啦，死呀，八卦佬。好啦，咁跟住呢一係，張相，除咗啊，係令我覺得，哇！咦，呢個殯葬業喺馬來西亞，即係喺你嘅策劃同領導之下咧，一定係大展宏圖啦。如果唔係，就咁後邊開山劈石，哇！擴充喎，你真係死得人多先至擴充嘅啫。嗱，未雨綢繆，先開荒先，跟住然嗯後就即係生人霸死訂啦。跟住然後咧就嗯，我諗下，咦？咁睇嚟，哇！好有生意喎，生意都好興隆下喎。同埋你嗰個The One Planning live One Life Planning 就係話，係喂嗱，你唔好死住，喺你未死之前咧，你就買定晒啲棺材山地先，做好晒啲 planning 咧，就唔使咁麻煩咁樣。咁呢個亦都係係即係愛嚟銷售嘅一個好好嘅一個策略啦，係咪啊？策略市場嘅策略嚟嘅，係嘅，係，咁跟住呢一張相令我覺得我一定要揾你傾兩句嘅咧，就係、嗯喂，你後邊首先就係呢個墓園咧，即係嗱，以香港即係我哋咁即係
視野咁狹窄嘅人咧，嗱香港嘅墓園咧或者墓地咧就主要用宗教嚟劃分嘅，即係有華人永遠墳場，咁咧就係、即係你聽個名已經知道，顧名思義啦，即係你唔係華人嘅話咧，你啊唔該 excuse me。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喺呢一個對面海係咪叫跑馬地咧？係跑馬地嗰度咧就有個錫克教嘅嘅墳場。然後就我哋成日都聽到嘅，你有天主教墳場，咁嗰度就應該係鑽石山嚟咁樣。咁馬來西亞嘅墓園又會唔會好似即係香港，或者佢究竟用咩去即係指定，或者係咩人先至可以，或者係用宗教啊、用種族啊，去先至可以用到呢個墓園嘅幾個先決條件㗎？其實點樣講咧？OK，我咁講啦。其實你知道馬來西亞係多元種族啦，咁我哋有馬來人啦，有印度人啦，有土族啦，我哋甚至有華人嘅。咁華人佔嘅地方都係廿幾個 percent，大致上馬來人比較佔多啲嘅。咁嚟講咧係嘅，咁我哋都係用種族嚟區分嗰啲墓園啦。咁其實馬來人啦，即係講馬來人啦，就比較係土葬嘅嗰種墓地啦。咁如果係華人嘅唔同啲嘅，因為華人咧其實都有好多宗教嘅喎，因為我哋本身都有都有基督教，都有天主教，都有佛教，都有道教等等嘅嘢嘅。咁其實如果我追翻嚟咧，其實華人你知道啦，都係我哋講南下嘛。其實去我哋本身，我哋其實開始嘅時候係華人移山嚟嘅。咁好多嘅華人移山。我哋要分區咗，就好多嘅唔同嘅籍貫，就好似有福建啊、廣東啊，甚至係客家人啊之類，我哋先再區分嗰啲我哋叫籍貫嘅。咁印度人咧就比較就都係有區分佢自己嘅墓園，但係因為印度人嚟講咧就比較主張係海葬嘅，所以墓園就唔會規劃太大咁樣嘅意思啦。咁宗教嚟講咧。係嘅，都有講可能我哋講基督教啦，可能係一個園區嘅。咁富貴咧就唔同啲，因為富貴主要係做華人生意啦，即係講 non， 即係講點樣講啊？即係講唔係回教徒嘅嗰種嘅生意嚟嘅。其實我哋都係有少少嘅宗教嘅分類啦，係啦。OK，所以有少少嘅 mix 嘅。咁嗰個土地使用咧，會唔會有年期，即係一個即係時效咁樣嘅？因為譬如香港就係有一啲墳地咧，係10年嘅啫，10年就一定要起身嘅。咁另外有一種咧就係只要你即係都係10年為期，但係咧只要有人幫佢續嘅話咧，就 extend 個 contract 嘅話咧，就可以 at the end of the time 嘅，即係所謂叫永遠咁樣。咁就當然仲有啲就係即係叫甲類嘅啦，甲類就係喺佢改制之前咧，就已經係即係篤定咗係永久割讓噶啦咁樣，即係永久割讓個土地俾啲死人嘅咁樣。咁但係馬來西亞嘅即係撇開嗰啲種族同宗教咁樣，有冇話嗰啲土地使用都有時效㗎？咁你要睇下就係其實咧土地係永久嘅，因為我哋冇講係永久，係有種時效喺度。因為總之我哋講係落葬嘅地方咧，基本上咧就會係永久嘅。除咗如果政府本身可能有啲發展嘅用途嘅話，可能係私人嗰啲有發展用途嘅話，成個墓園可能成個墓地嘅話，可能好舊咗啦，咁可以賣俾嗰啲發展商又好，或者政府又好，咁先收翻嚟咁嘅意思啫。其實都係永久嘅。咁收翻嚟都幾大鑊㗎喎！你要去聯絡翻呢啲即係葬咗喺下邊嗰啲嘅後人，同佢傾，喂，你翻嚟執翻你老豆走啦咁樣，咁要逐個定係唔會嘅，即係好鐵腕咁樣，1、2、3攞個推土機出嚟就鏟起佢咁樣，然後就所以做唔到啊！所以啲嘢就好比較好似我哋嘅就用金門波咁樣啦。金門波嘅嗰個就係市中心嗰啲我哋叫做嘅廣東二山嗰啲啦，其實都傾咗好耐啦，都執唔到嘅。所以呢啲嘢其實都好難做到嘅，即係講話今日我畫上嚟喎，我連個加數啊！地大咁樣，其實有好少可特登揀啲墳地嚟即係重建嘅，貪利是咩？係咪先？真係其實都唔會噶啦，其實都唔會噶，所以呢個嘅話題課題都傾咗好耐，都係做唔到嘅，係啦。嗰個就係即係土地回收，即係循環再用嘅問題啦。咁但係即係同一塊地，即係嗱，你有冇做過餐廳咧？餐廳？哦，冇喎，冇啊。嗱，做餐即係餐飲業咧，或者飲食業咧，就有一個即係有一個做，即係佢
好啊，一張佢譬如間鋪面得20張台，凡事好咁樣，即係凡事就由夜晚6點到10點咁樣啦。咁一張台得個4個鐘頭揾錢，咁就叫翻台嘅，即係同一張台咧接幾台客咁樣咧，咁你先至可以同一張台生產多好多張單出嚟噶嘛。咁你有冇諗過將你現有嘅就好似而家呢一個咁嘅時效制咁樣咧？喂，你10年嘅啫，10年你又唔該拎翻起佢咁樣，然後就即係呢笪地又可以再賣多次咁樣，會唔會咁樣去即係叫土地更新，即係自己即係翻下，唔係叫翻土嘅，係叫翻土啊，唔係翻台啊，翻土啊！其實咁樣我哋華人其實好比較，即係講我哋呢度啦，即係講比較，即係講唔係講好中意，即係講翻用嘅，即係講落種狀啦。咁譬如話呢個嘅風水已經係用咗喎，咁如果我翻另外一個人即係撞落去嘅話，其實風水係冇咩好嘅，所以我哋係唔建議咁樣做啦。咁如果你講有嗰種經濟效應啦，咁而家係賺唔賺錢嘅問題啦，咁嚟事在就係嗰個嘅公司會唔會再可能會開發一個嘅壯地，開發一個墓園，再新規劃嘅，咁呢啲就係有源源不絕嘅個生意咯。咁而家其實你講咧墓園嚟講，跟唔跟講土地啦？其實我哋都唔係講好多土地㗎，而家漸漸嘅，因為土地都貴㗎啦。咁我哋漸漸就會有一種嘅靈骨塔啦。咁靈骨塔我哋呢度就比較容易啲，因為越建越多㗎嘛，就好似香港價咯，又話土地貴，你唔好賴土地啦。係貴嘅，因為你知啦，寸土寸金㗎嘛，就其實都好似香港啦，我以為都係真係好平嘅，咁就。喂，咁你講風水咧，我不如想答佢，即係又差個話題先。你嗰個嗱，我見到你嗰張相令到我有啟發㗎。咁嗰張相裏邊嗰啲墓碑咧冇名㗎喎，亦都淨係刻咗圖案上去，即係嗱呢個我又覺得即係其實。喂，即係呢度講呢度散啦，不過唔會嘅都講咗算啦。而家刻上去咧，我見到大部分嘅咧都係一個同一類嘅圖案嚟嘅。嗰個圖案咧喺深圳河以北嘅人咧就命名為咧呢個圖案叫做如意結或者叫吉祥結。但係其實咧，你唔好怪我啊，你唔好點話。但係呢個結咧，如果喺即係真係佛教或者係譬如話藏傳佛教咁樣嘅咧，我哋就叫做因果結，又或者叫做無盡結。呢個無盡結，你自己知啦，因為個圖案咧，其實就係一個死結嚟噶嘛，冇生口噶嘛，冇出口噶嘛，解唔開噶嘛。係。其實係一個叫即係正式嚟講，應該叫無盡結啦。呢無盡結係寓意係乜嘢嘅咧？就係生命咧係無始亦無終噶嘛。咁所以生命喺呢個軌道裏邊，亦即係話喺嗰個無盡結，我哋見到嘅嗰個管道裏邊咧，喺度遊走咧，係立個因果裏邊噶嘛，係仲係冇喺因果裏邊解脫出嚟噶嘛。咁因為人都死咗咯，你得一幫佢解脫啦，唔好再入輪迴啦。咁你仲要刻個無盡結喺度，叫佢喂，你睇住啊，嗱呢個無盡結呢個死結嚟㗎，你跟住呢個軌道喺六道裏邊繼續運行啦咁樣。喂，咁會唔會大家利是咗啊？咁唔係嘅，其實咧，我覺得做咩咁，我覺得我嘅賣點係咪吸引到你係咪嚟睇我嘅相？其實嗰種咧寓意，你吸引唔到我買啊嘛，我唔會死去馬來西亞啊嘛，老細。冇所謂啦，咁你咁樣睇到嘅話，我哋有一個機會啦。其實點樣講？其實嗰張相嗰個圓圓嘅，其實係一個壽字嚟嘅。即係其實咧，呢啲全部嘅虛偽墓碑，虛偽咩？其實嗰啲全部嘅賣咗落嚟，佢哋未用嘅地嚟嘅。嗰幅就係嗰個後牆嚟，我哋叫做後牆。因為我哋做嘅墓園咧，我哋都唔會做平噶啦，咁我哋做好似梯級咁樣嘅。嗰個後牆頂住嗰個泥土嚟，你唔好做即係用。即係護土牆嚟嘅。係噶，其實所以有個誤會啊，睇到話好似石碑咁樣，做咩有寓意咁樣？其實唔係噶，因為壽字嚟講，因為我賣嘛，我賣嘅意思嚟講，我都係要添福添壽噶啦。咁我都希望係長壽啦，希望係咩啊？咁公司係咁樣嘅賣點咯。係咩？所以營運總監，你真係喂，你同你公司真係諗一諗，想請顧問啊！喂，我元壽已盡，我先至瞓落去嘅啫，你老味，你同我講話添福添壽，你係咪攞幾年贈慶啊，老細？冇咪呢啲係嗰啲，即係講我哋主張就係我哋唔可以即係講到西施賣啦。業務做監係咁樣㗎。
我唔你想流量，你唔流量，我講乜你一次見嘢？我唔流量，你唔好咁大力，唔好咁嗯，大力，輕手啲，輕手啲。係，我想知道，即係當呢個護土牆就係定係個墳頭個所謂嗯，靠山啦嚇，頂住啦。哇！係，如果真係有即係使用中嘅墓地咧，咁係嗯。咪都係同即係而家我哋喺即係香港或者其他地方即係華人嘅墓碑都一樣，係會有個墓碑，然後有個拜台，然後上邊就會刻住即係往生者嘅名啊，出生幾時出生啊，幾時走啊，咁啊邊個幫佢立個碑啊，跟住然後拜台就上面可以放香爐啊，供下花咁樣㗎。係啊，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只不過我哋of course 我哋會寫住冠籍啦，咁就而家往生者冠籍啦。如果係夫妻嚟講嘅話，係老婆係跟即係講夫家噶啦，跟住就有往生者嘅名啦，佢嘅生辰八字啦，佢嘅往生嘅同埋日期同埋時間啦，其實係一模一樣嘅。跟住就有擺祭台啦，咁我哋嘅石碑嘅料嚟講咧，一定係大理石啊咁樣嘅嘢。其實一模一樣，因為我哋講傳統嚟講係點樣俾唔俾到南下？俾唔俾喺現場燒衣啊點香㗎？可以，只不過係因為地方細嘅話，通常係公用㗎啦，嗰啲燒衣啊，我哋都係燒衣 OK 嘅，即係啊，都係有個爐喺隔離附近嘅，但係就你可以係啦係啦，喺個拜台度，即係喺個碑咁啊裝住香，跟住然後仲要點隻啲，香，跟住就攞住嗰蠟着住火嘅。我其實好勁，我細個拜山我就好驚呢下嘅。咁啊都搭好晒嗰堆咁嘅嘢㗎啦，跟住點着，跟住然後哇去邊度去邊度啊咁樣，跟住然後嗰度有個化寶塔啊，你可以嗰度啦，哇一路行逆風，跟住咧嗰啲火舌啊燒住嗰啲咁嘅元寶蠟燭溪錢啊，哇一撲面而嚟咁樣，好得人驚㗎嘛。唔咁但係需要啦，而家唔需要而而家而家家打火機㗎嘛，攞到去點打火機咁樣嗰點咗咪得咯，係咪先？呢個係我工你作嚟老嘅，細啊，你即係你遇到啲客啊，嗰啲阿媽唔嗯計較咋，啲阿媽話要嗯喺個墳頭嗰個蠟燭嗰度，喺嗰個火度着，就唔可以自己攞個打火機。佢就話驚自己舐，即係點講咧？即係你邊個點就跟住你咁樣話，跟住你知咧好八卦噶嘛，跟住又話哎呀，跟住嗰堆嘢佢哋要噶嘛，你咁啊喺度先點，跟住咁咪暈晒嚟，跟住然後阿爺喺嗰邊仲等緊㗎咁樣，咁啊就一定要係喺個墳前嗰度咧，喺個蠟燭有香啊嘛，就用墳前個蠟燭哦嗰個火。咁就表示咧，嗱呢個火咧就係供阿公嘅，供阿爺嘅，喺呢度點咧，其係。他人就唔會搶噶啦咁樣，咁噶嘛，所以先至出現嗰個畫面，我攞住嗰堆嘢，哇，去邊度啊？咁樣走噶嘛。O K 嘅，都好搞嘅，但係而家有種嘅解決方法啊，攞支香咁樣放住，去到嗰個咪點咪得咯，都係一樣嘅意思嚟啫，香火啊嘛，依家即係業務現代啲嘅，總監，即係業務總監啊，即係醒目㗎。咁跟住，嗯，喂，我又想問啦，咁嗰個嗱，因為係係，因為我誤會咗而家嗯呢一個即嗯係在一個吉嘅地方啦，咁我以為哇，嗯，馬來西亞人嗰啲墓碑原來即係唔留名，驚俾人點錯相，跟住因為香港啲墓碑咧都會喺個背脊，亦都喺個即係碑嘅後嗯邊啦，就會有個number 咁樣嘅，即係譬如話嗯第幾段、第幾台，因為嗯佢都係梯形噶嘛，咁就會係即嗯，係一個梯級就一個台咁樣啦。第幾台，係，然後就第幾個 number 幾多字咁樣，即係用字去分咁樣，即係我唔知點解佢哋可以諗到咁多字啊，跟住即係咁呢個作為一個地址咁去用嘅。咁馬來西亞嘅墓碑係咪都係咁？還是即係你好尖端科技㗎嘛？會唔會用 GPS 刻落嗰個石碑嗰度，跟住叫 GPS，大家攞住個 iPhone，阿爺你邊度？我見到你啦，咁樣就攞 GPS 走埋去先至揾佢噶。咁我嚟講，我自己公司嘅墓園先啦，我哋係用即係講 zone 啦，有咩 zone 咩 zone 咧，跟住有嗰啲 number 咩 row 咩 row 啊，其實比較容易啲嘅，就冇嗰種即係咁複雜嘅嗰種嘅我叫 system numbering system。咁其他嘅墓園咧，都係大致上係用號碼嘅，都係用號碼嘅，即係講今日係1號啊、2號啊、3號、4號咁樣嘅意思，咁排住佢嘅。咁你至於上咁名認唔認得出咧？即係講可能我得罪人好多啦，跟住又如果驚咩仇家揾上墓碑嗰度咁樣拋咁樣咁呢啲嘢咧有唔有發生咧？未聽過啦，咁好多嘅私人墓園都有格噶嘛，都有嗰種報案嘅，咁其實都好安全噶啦。
因但係馬來西亞啲為我覺得呢啲從來未有人走去揾啲同啲死人尋，即係搞啲墓碑、搞啲墳場嘅。冇喎冇，因為我哋咁你要暫時未 Google 一聽啊。下。喂，我哋香港即係富商咩阿李生，即係佢個即係亡妻嗰個山就俾人搞過喎，真係好大鑊㗎喎。咁冇喎喺度，就係真係冇。咁。我覺得如果係有個係咪太晒定太大啊？太大啦，其實你睇下，我睇下，如果今日你揾到個，因為每人好大嘅，我哋有200個 acre 噶啦，我哋有1000個 acre，咁大邊度揾到喎？其實好多有著名啊，我講出名嘅人啦，都唔會俾佢知道佢撞邊度。咁跟住嗱，即係講生意啦咁樣嗱，好老實講，你唔八卦假嘅。咁有冇話喂？其實你預先已經知道，喂呢一個區啊，呢2、3畝地，即係其實最靚嘅風水喺嚟緊嘅，即係呢10年20年係最好風水啊，最啱係咩生肖啊咁樣。咁會唔會已經係做定功課？然後咧就係睇下咩客嚟，然後就話俾佢知嗱，呢5個單位咧就啱屬鼠嘅咁樣，即係咁樣去 sell 㗎。冇啦，其實我又唔係講你做定功課啦，老細。唔就算係係假嘅，你都當你咁樣先至可以將啲貨尾同埋嗰啲冇人睺嗰啲，你啲夾硬呃俾佢啊嘛，都唔係零零舍舍咁樣。呢度好似戲院劃位咁樣咧，喂，你個個都買，即係都買兩個位孖位㗎啦。突然間同我講話買1個位咁樣，隔離有一個吉咗，咁邊個睇啊？係咪先？即係你要諗下點樣去將嗰啲即係受歡迎同冇咁受歡迎嗰啲位咧，揾啲包裝，然後同佢氹啲人，喂呢個好啊正啊咁樣。咁冇所謂嘅，因為富貴山莊咧，其實你如果大家冇咩熟悉啦，其實我哋每塊地都係好靚嘅，因為咧我哋每塊地嘅後邊嘅塊地靚，我知定係號碼靚，但係唔係個個啱噶嘛。有啲係屬雞，有啲屬羊，有啲就喺牛年死。冇啦，我哋唔睇生肖嘅，因為冇人講我今日我講我俾生辰八字俾你睇下，我啱翻塊地，好多人都唔會嘅。咁我純粹咧都係講大格局。大格局嘅話，左青龍右白虎有齊嘅話，其實你揀咩地方，其實咩地方向邊度，大致上都係一樣。最緊要風水係邊度咧？其實我哋唔係風水師啊。咁我哋有一個比較陰宅風水師咧，其實我嚟嘅時候咧，就係佢本身立碑嘅時候先最重要。咩時候即係講幾時動土啦？幾時立碑啦？立碑嘅少少條嘅方向啦，出水位喺邊度，嗰個先最重要嘅。其實嗰啲揀地點地其實冇咩重要嘅。好似我本身，如果我今日做銷售嚟講嘅話，我都係跟 numbering，跟住咁200好啊，300好啊，可能500好啊，對你好啊，咁樣我哋唔講生肖嘅，係有啲少少唔同啦，因為點樣都好，我知道可能香港，因為我去台灣，我都有去過參考佢哋，佢哋講生肖，我哋唔講喎，係啊。咁其實香港都唔講啊。香港計較乜嘢咧？計較咧就係落葬嘅時候，如果土葬嘅話，計土葬先。係土葬嘅話咧，就係落葬嘅時候咧，嗰條線啊，因為塊即係個位已經睇咗㗎啦，即係定係啱，即係總括上整體上都正啱嘅，先至會走去排隊，然後就唱 number 嘅啫。咁然後就去到落葬嘅時候咧，就係副官咧，究竟對腳金線係啦，咁啊究竟係幾多度咁樣？咁跟住你就知啦，即係有呢個即係 True North， 有呢個磁北，有呢個正北，同埋有呢個羅盤上嗰個北咁樣，好多北㗎嘛。咁啊，即係就要嗰條線攞得準唔準？咁啊就仲有喎，就係即係其實後人咧係一個啫。係。咁咧就要啲後人咧就係猜嘅，即係譬如話你4、5個仔咧，咪大鑊㗎啦，係咪先？係。你哋就究竟就得邊個先？因為譬如當4個兄弟咁樣啦嚇，女又唔計㗎啦，對唔住啊。4個兄弟生肖八字都唔一樣㗎嘛。咁所以落葬嗰日，究竟嗰個日子、時辰同埋條線嗰個方位係會就到邊個咧？就邊個中嘅？即係如果係有效嘅話，即係但係就唔會4個兄弟都中嘅。所以即係喺香港咧，曾經係出現咗有個咁嘅古仔啦，當緊古仔啦。咁有一個咧就係唔上市嘅，即係間公司冇上市嘅，咁啊做啲食品嘅，咁啊好有錢嘅，因為唔上市啊嘛，盤數唔升出嚟，唔使拎出嚟見人啊嘛，好有錢嘅。咁咧就3兄弟，跟住個老豆咧就冇做任何呢啲指示，
咁啊賴嘢啦。咁個風水師咧就俾呢3個兄弟咧就輪流收買。喂，就我啊，就我咁樣。咁但係個風水師咧就一般就係，唔好搞咁多嘢啦，長子嫡孫，梗係就我大佬嘅先啦咁樣。係。咁所以即係長子嫡孫呢4個字咧，就已經令到唔係長子嗰兩個咧，就喺當時咧係冇聲出嘅。但係出現咗，跟住嗰個後果係乜嘢咧？落葬嗰日條線同個位同個日子就晒個大佬。個大佬之後就真係好好。係。但係如果論才幹啊，做生意嘅話咧，就係個最細嗰個仔咧就最叻。而最鬱鬱不得志又以為自己好得嗰個咧，就係中間嗰個。得到個效果就係中間嗰個就覺得個細佬幫個大佬，個大佬就俾老豆照顧到，條氣唔順。揾另外一個師傅嚟擲過個日，然後挖開佢再撞過。全部都要爭喎，咁個樣好難搞喎。我死咗個老豆幾慘，我又要上嚟再俾你再撞一次，唔該，再向左6下度啊咁樣，跟住原來個細仔，喂，輪到我咯噃老豆，起身，跟住又向右3下度咁樣。你對風水好有研究下喎，係嘛？我八卦啫，八卦啫，唔好問我啊。係啊，跟住你講。如果有咁樣嘅嘢咧，通常咧冇搞咁多嘢啦，不如燒咗佢，又放喺靈骨塔算啦。骨灰位其實就冇風水可言嘅。係啦，咁我凡全部有咁樣嘅家族嘅嗰啲問題嘅話，燒咗佢啦。骨灰位咧，就得一個條件嘅啫。係嚟。其實你望埋個骨灰位嗰度咧，似唔似咧嗰啲我啲多層大廈公寓嗰個信箱嗰個位啊？冇啦，而家冇咁樣噶啦，梗係啦，都好似啦。點啊？香港係咁先，一望埋去就好似入去攞信咁樣喎，係咪先？一格咁樣，所以咧骨灰位得一個條件嘅啫，就係要視平眼線位啦，係啊。係啦，你最底一個，喂，你話咗，喂行埋去，喂老豆。你知道低嘅位嗬，我哋一個銷售嘅一種技巧方法，低未必就係最好噶吓，我哋叫做孝字位嘅，因為咧低位你咪咁樣去咁樣睇噶嘛，其實要跪住噶，跪住嚟睇佢嘅。咁呢下嘢，嗱，我想問最低，喂你嗱而家當嗰個信箱位由最低上到最高20排。20排係。好啦，20排，你話俾我知嗰個價格點區分先？最低最平啦，最高最平啦，中間最貴啦。橢圓形嘅，即係好似呢個出生人口比例咁樣嘅橢圓形嘅，最長最高齡同最幼齡嘅咧就係最少嘅，即係最平嘅。係最中間嘅咧就越肥嘅，呢個就人口比例咁樣噶嘛。係。喂，咁嗰個差距由最平到最貴係幾錢到幾錢啊？哇，咁大區域嘅喎，呢啲我哋又好難好似骨灰位啊，先講骨灰位先啦。唔係啊，骨灰位你講吉林波嚟講咧，可以去到6萬幾㗎，即係講骨灰位5萬幾6萬幾嘅，唔係波子，唔係馬來西亞錢啊。OK，馬來西亞錢即係而家都係同對講即係2定係3？對2，即係講係仲係2.2啊？唔係乘2啦，即係講如果係6萬幾嘅話，就係12萬。係12萬，係。喂，我當年啊喺吉隆坡拍嗰套叫咩話《殺手3分半鐘》，嗰陣時對馬拉即係對 Ringgit 都係2.2喎，而家仲要得落，而家升少少升到2咋？喂，你嗰個經濟增長真係好頑強。我哋係咁樣噶啦，但係 anyway 我哋都係會係點樣講咧？馬來西亞雖然係好似經濟係咁樣，但係我哋都唔會太過點樣講啊？大上大落。係大上大落，我哋會係樂於其中，你明我意思嗬？係樂於其中係最係啊！喂，好老實實，你唔好下下
都向望天花板先望住我啊！我好驚你係咪有啲咩神明喺天花板度教路啊？有冇咁誇張？我係神明，你點解神明咧？你睇翻嗱，你睇翻 payback 啊，你睇翻重播啊，你有個習慣就係永遠講嘢都係嗱，我好擔心你係咪天花板上面有啲神明教你點對答啊？好驚喎，大佬！冇諗咁多啦。講咁多，咁跟住嗱，骨灰位就即係都 around 徘徊喺即係6萬馬來西亞紙啦，即係大概12萬港紙一個位啦。係。咁就即係咁，如果係土葬咧，土葬嘅話個 range 即係個範圍啦，唔好太計較啲咩區份啊或者 location 先，即係嗰個 range 係土葬嗱永遠使用咁樣。咁究竟係個幅度可以由幾多去到幾多度㗎15萬啦，加埋嗰啲即係講石碑土地15萬左右啦。相圍啦，我哋講兩個人呢個係最平啦，咁但係最貴咧可以去到幾多㗎？你試過喺你經理手賣出嘅？經我手賣出嚟冇講啦，即係講大致上比較貴啲㗎。200幾萬有嘅，即係講嗰啲係可以成個家族就係落葬嘅，30幾個人。即係唔係一人錢嘅，咁可以最多可以擺幾多個落去啊？30個人。30個人先幾錢話？你講大概係200萬咁樣，未加嗰啲即係講墓碑嗰啲嘢啦。墓碑嘅話，你可以加埋200萬嚟講咧，就係400萬㗎啦。計條數先啦，30人啊，即係3圍台啦，一台就住10個。我睇條數位條數正唔正先嚇？我當200萬啦，個10、100、千萬、10萬、8萬除30啦。咁都係，咁都差唔多啫喎，都係66,666啫噃。即係同一個咁樣就家族墓區係抵過骨灰位喎。因為其實咧，我哋土地嚟講咧，OK， 我哋講咁樣啦。我哋大致上嘅頭先俾你嘅價錢6萬嗰種咧，已經係好好噶啦。咁我哋都有比較3萬幾、2萬幾都有嘅，所以我哋嘅 range 係好廣嘅喺嗰個靈骨塔嘅，好廣。所以講6萬幾已經係好好噶啦。所以6萬幾通常嗰啲環境咪睇到好似你睇到佢順上一格㗎，喺入邊就會係空間大啦。跟住已經如果今日你有宗教信仰嘅話，係入邊嘅係有一個佛祖喺度啦。跟住就 of course 係冷氣嘅地方啦，跟住拜祭又會比較，即係講去呢啲靈骨塔6萬幾一個位嘅話，一定係 security 係好好嘅。所以所以你同我講range 係好廣嘅，每一個好咩啊，即係講好 standard 嘅嘢嘅，係啊。咁土地就差唔多係咁嘅價錢，係。咁係咪好想買一個係咪先？睇得咁平係咪先？想買一個啊？冇啦，講笑啫。我買都唔喺嗰度買啦，即係咁怕熱係咪先？你唔好搞我啦，熱死啦！冷氣噶嘛，呢度有冷氣噶嘛。我做咩要瞓喺個信箱度啊？喂，不過頭先你有提到一個咧，就係話印度教徒嘅人咧，就即係佢哋就喜歡海葬啦。咁佢哋喺佢哋嘅原生地印度就會話係喺恒河嗰度，喺河邊，跟住就先火葬，先焚化完之後，先至將剩翻落嚟嘅骸骨就拱落去恒河度啦。咁你頭先所講嘅海葬咧，係燒咗定係唔燒就拱落去㗎？燒咗嘅，因為呢度火化場咧，其實都係已經係好 modern 咗㗎啦。燒化咗變成骨灰先會係我哋叫灑海啦，唔要掉啦，灑海咁樣嘅。通常即係呢個同香港一樣咧，都係有啲即係用即係先做咗火化先，跟住然後就喺book 隻艇然後先至申請，跟住然後咧就有期，跟住然後咧同其他即係啱期嘅就咁啊出海，跟住然後就灑落去咁樣咯。有咩橫？有冇樹葬或者有冇樹葬嘅？即係因為而家香港即係因為太冇土地使用啦，咁所以咧就有一啲就係有個公園仔咁樣，好似啲對唔住啊，我用呢個形容啊，啲9公尺咁樣咧，就有圍咗咁嘅幾棵樹咁樣，然後就喺個草地嗰度灑咁樣嘅。有冇呢啲樹葬㗎？我哋咁叫樹葬咧，叫做我要做就係純植葬，即係講純植物嘅植，
裝嘅。咁其實而家係一個公司可以做啫，呢啲因為唔好講，今日如果我做樹葬嘅話，我 own 一塊地，我就葬落去，其實根本係唔合法嘅。所以我哋而家有個公司係專做呢個，但係唔係我哋公司。所以如果冇咩流行咧呢度，係啊，我哋咁常都會係。咁興唔因興興唔興或者會唔會有人要求或者請你幫忙去即係做鑽石嘅，即係攞即係用液態氮，即係將佢溶咗，跟住剩咗骨，跟住然後就攞去用高壓，跟住就將佢做鑽石咁樣嘅，有冇呢個服務嘅？有，咁通常我就唔會建議啦。如果係我有個宗教，比如佛教、道教又好，冇咩建議嘅，因為我係相信你知道啦，人魂魄啊嘛。咁如果你鎖喺一個頸鏈嘅戴喺身上，做咩咧？倒不如就回歸，咪回歸啦，即係放喺骨灰又好，一係放喺骨灰壇去得㗎啦，所以唔需要再做呢種，即係講冇咩好咯。我覺得係啊，我就唔見，除非係寵物。寵物 OK 嘅，寵物有好多人做頸做一個鑽石仔，一係頸鏈仔咁樣嘅，又係有人做嘅。哦，我諗做鑽石咧，應該唔會攞嚟做首飾嘅，即係譬如我就有呢個諗法嘅，我有呢個諗法嘅，咁啊將即係嗰個陳，即係唔係淨係做似未死嗰個啊，即係就已經去咗淨土嗰個陳生咁樣，咁就即係因為佢土葬噶嘛。咁就咁啊攞佢出嚟啦，跟住然後我就火化啦咁樣，跟住咧就做兩粒鑽石，跟住兩粒鑽石咧就將佢擺喺兩隻戒指上邊，跟住兩隻戒指咧就係即係鎖死嘅咁樣嘅，即係兩個圈鎖死。跟住然後咧，如果嗰陣時阿陳志雲未死嘅話咧，佢就慘啦，因為190幾歲咧，都仲要幫我做埋呢件事先可以死啊。咁咧就會攞住呢一個即係有兩粒石，嗰兩粒石就係我同佢啦。跟住然後就扣住啦，跟住叫阿陳生，喂陳生，你幫我做最後一件事咁樣，跟住然後就去呢個而家發現一個最深嘅嗰個海溝咧，係 Mariana Trench， 即係呢個最深嘅海溝係大概係兩差唔多3公里深嘅，即係3000米深嘅一個3000幾米深嘅，即係。呢個好深地方，跟住然後就即係抌落去咁樣，跟住然後就即係唔會有人嚟騷擾。哇！餘生除非有呢個隕石撞地球嘅啫，只要個海一日有海水嘅話咧，係冇人可以掂到呢兩粒嘢咁樣。咁跟住哇，因為嗰個即係喺嗰兩粒石咧，因為變咗鑽石啊嘛，個重量係夠咁啊，夠墜落去咁樣。哇！兩個去到咁上下嘅時候咧，過咗500米之後咧，個密度開始高啦，變咗咧就慢慢向下墮咁樣。即係然後去到一個咧陽光掂唔到嘅地方，跟住然後就一路 at the end of the time 咁樣落到去，即係而家現存已知嘅海底最深之處咁樣。哇！冇人可以打攪我，亦都冇人可以再分開我哋咁樣，係咪好浪漫咧？韞住喺海喎，咁唔識游水點講啊？唔識游水一件事，你只要同嗰個人即係扣，即係環環相扣咁樣，唔識游水都冇所謂啦，識游水都冇所謂，只要冇人打擾，冇人可以再冇人可以再拆散到呢兩個咁樣。又即係話呢個畫面，即係哇，The Heart of Ocean 咁落嘅，係咪畫面係好正啦，畫面係好正啊，係好正嘅啊。咁不如咁樣，好啦，即係咁樣講啦。通常我依邊就唔會好主張係海葬嘅，因為點樣到化鑽石又好，一係骨灰又好，冇咩主張啦。因為點樣都好，我哋華人嘅其實即係講啦，土歸土嘛。咁如果今日即係冇咩能力嘅話，我哋講即係講火葬啦，火葬嘅地方一個靈骨塔會比較好啲嘅，係啊。咁你有冇見過啲即係佢哋土葬都會有陪葬品㗎？你見過最令你即係覺得哇咁嘥啊咁樣陪葬咁樣，不如攞嚟用啦！你有冇見過啲陪葬品係令你覺得係覺得係好，譬如好 touching 啊，好一見就知哇！即係對個往生者有嗰種即係萬般不捨啊，又或者佢哋情生故事一定好豐富嘅。有冇見過啲好比較即係難忘啲嘅即係陪葬品啊？咁我樣講啦，其實貴重物品咧，我哋都會 feel 得下嘅。我哋都叫佢俾即係講仔女就做紀念啦。咁如果係嗰種即係講有懷念嘅，我做過一個嘅，其實有一個即係講20幾歲嘅咁細妹妹啦。
咁佢本身中意畫畫嘅，咁就係咯，嗰個畫係佢未完成嘅畫，跟住就當係即係講陪葬品咁樣嘅。我覺得好得傳嘅一個，因為又講到佢故事，又講到佢本身即係講自細中意蠟筆小新，咁自細中意收藏品，咁啲收藏品加埋佢嘅畫咧，就放喺佢嘅位嗰度嘅，係啊係啊，即係唔係落葬啦，即係放喺個骨灰位嗰度，你講嘅信章咁樣，係啊係啊。咁但係土葬咧，有冇啲土葬嘅陪葬品令你覺得哇，好 touching 嘅？我覺得我覺得都係自己嘅嗰啲，譬如話佢自己用嘅嗰啲包包嗰啲嘢喎，但係我哋都唔會 OK 啦，可能佢嘅名牌包包嗰啲嘢咯，係啊，其實都唔係講係咯，我意思講即係唔會貴重嘅嘢，我真係叫佢本身真係留低，因為點解啊？貴重嘢。會人盜墓㗎？唔係盜墓嘅一個問題啊！我覺得因為呢啲好有紀念，譬如話可能係嗰啲玉佩啦，可能係啲金鏈啦，其實呢啲係俾我覺得可以傳承嘅嘢嚟嘅。咁我同你講，不如就傳承俾你哋嘅即係講有仔有女咁樣嘅嘢啦，比較好啲。因為呢啲嘢係一個用到就揾人用住先啦，就唔好嘥啦。係啦，其實唔係咁好嘥嘅，呢個叫傳承啦，跟住種係留啲即係講衣食啦，俾嗰啲後代嘅。我哋有咁樣講法啦，所以有冇講有冇好 touching 嘅？可能嗰啲佢自己嘅嘢，好似頭先我講嘅話啊，咁我哋 OK 係啦。咁呢個冇嘢啊，冇嘢。但係我喂，咁嗰張畫係咪連畫框咁樣一齊擺埋落去㗎？好細幅㗎，去做嘅好細幅嘅，好細幅㗎。我覺得好得意啊！嗰隻就我覺得好 touching 啊，因為佢都未完成㗎，其實。我有喺網絡上面睇過咧，有一次介紹就係我唔知你有冇印象咧，就係我唔記得新加坡定馬來西亞嘅，咁佢嗰個類似一個類似一個嗰啲豪宅嘅會所咁樣咧，跟住然後咧就可以有個好舒服嘅環境，好安靜嘅環境嘅角落，跟住然後咧就有個 LED mon 咁樣，咁就可以將之前已經預製咗嘅一啲畫面啊、聲音啊，或者係一啲video 啦，就可以喺嗰度咧就係翻閱嘅，就喺度即係沉思啊、緬懷啊咁樣嘅，咁就唔係即係一嚟到就啲阿媽帶啲仔拜山咁樣咧，喂裝香先，唔係，唔好裝香，唔好裝香，除咗啲草先，除完草之後，喂嗰個法寶盤咧喺邊度咁樣，即係好忙碌噶嘛，跟住然後喂嗰啲馬拉糕定係嗰啲白糖糕擺咗邊度啊？喂隻雞咧唔拜神唔見雞咁樣，你知阿媽去拜山嗰啲咧真係好鬼大印象噶嘛！咁嗰次我見到嗰個 YouTube 嗰條片咧，就係我覺得哇，終於可以唔使曬，唔使俾蚊咬，有個冷氣嘅地方可以坐低慢慢喺度，即係睇之前10年前佢落葬嘅時候，或者擺喺度嘅時候留低嘅一啲相啊，一啲即係電子記錄咁樣。咁我睇到嗰條片所見到個影像係咪而家喺現實裏邊都有㗎？點樣講啊？OK，我咁講啦，其實呢啲所有嘅嗰啲電子嘅嘢係嘛？你講電子嗰啲記錄嘅嗰種嘢係嘛？係嘛？會唔會有個地方安安樂樂、舒舒服服可以飲住杯咖啡，跟住唔使咁頻臨？因為拜山你啲墓園啲地方都離市區好遠㗎啦嘛，又要夾啱個檔期，然後就儲齊一套，跟住先至山長水又遠，跟住然後就去到搞完一大輪之後，其實係好忙碌嘅。咁如果有一個咁嘅地方，舒舒服服有冷氣，唔使咁頻臨，又有廁所可以去，啲女又唔使度鬼揸咁撞。你要話去廁所啊，跟住唔知喺邊度屙啊，荒山野嶺咁樣，即係唔好咁多咁煩囂嘅嘢。真係你要緬懷一下，究竟即係往生者之前嘅即係啲前塵往事啊、點滴啊之類咁樣，有一個安靜舒服嘅環境，其實係咪都可以一門生意，或者係一個售後服務啊，又或者一個可以趁你哋而家咁樣陶醉喺緬懷當中，其實你咪都要考慮一下買個 package 俾自己啊，咁樣又可以行埋去 sell 下咁樣，會唔會整個咁嘅會所會好啲啊？冇啊，其實大致上私人無緣啦，講私人無緣冇講，即係講富貴集團啦。咁其他嘅嗰啲即係講同行咧，其實都會係有一種空間俾佢哋即係講今日入到你呢度，唔係講好急速嘅去我哋講行清又好，一係去拜祭又好，唔係嗰種嘅。咁慢慢去有個流程啦。咁我哋度就係拜
拜咗即係講神明先啦，跟住就可能去到佢先人嘅嗰個墓碑嗰度就慢慢拜嘅。咁就其實嗰個嘅做法咧就比較唔似㗎，擺咁樣就比較急促嘅。咁呢個係私人嘅。咁如果你講嗰啲咧，應該係嗰啲比較舊啲啊，我哋吊兒山啦。咁呢啲就有咁嘅情形咯。So 咁我覺得靈骨塔咧，講靈骨塔有冷氣嗰啲啦，of course 嗰啲就會比較舒服啲咯。所以而家我哋嘅即係講趨向，即係講而家嘅趨向咧，就比較係靈骨塔。個 trend 嘅，個 trend 會比係靈骨塔唔同，因為即係好舒服，因為入到去就係你可以即係講我哋講行星啦，又唔需要咁早去拜祭。其實你可以咁有冇接駁巴士服務先？喂，呢個我覺得唔係個個有車噶嘛，有冇接駁巴士㗎？冇啊！呢度全部揸車㗎，聽講全部揸車㗎。咁即係我哋會唔會停車場另外收費㗎？掠得啊掠啊！大致上唔會嘅，我哋吉隆坡先會有，而且係一次 OK 啦，嗰啲 OK 嘅，唔係講好貴嘅，因為即係大致上即係地大物博，地大物博，即係有地真係唔同嘅，即係，唉，香港真係，喂，哇，封路啊！你自己山腳行上嚟啦，即係聽見拜山都怕。係啊，所以有時有啲香港客仔有問過我呢啲好多嘅，即係咁呢度會點樣啦，即係譬如價錢點樣啦，因為我哋覺得其實嗰個嘅 trend 唔係個 trend 啊，即係講同香港好大嘅唔同嘅。其實唔好講平唔平先啦，講嗰啲嘅嗰種嘅地大啦，跟住舒服感啦，其實都係咯，好 impress 佢哋㗎。咁嗱，講緊售後服務咧，呢個係最 Q 麻煩㗎嘛。即係你有冇試過遇到一啲客咧，即係搞掂晒啦，乜都即係儀式啊，啲人就撞咗落去啦咁樣，咁先至諗到，喂，好似嗰度好啲喎咁樣，會唔會有呢個？會啊！咁如果嗰度好啲，喂，有個咁嘅客，你會點對佢？喂，如果真係有個咁嘅客，有個咁嘅客，乜都搞掂晒啦，然後先同你講，切，阿大牛，你唔早啲講啊，好似嗰度好似好啲喎，咁啊，你點解唔俾嗰邊我啊？咁樣，喂，有冇得換啊？咁 OK 啦，我講咁樣講啦，咁係冇得換嘅，你撞落去點樣換咧？咁如果你真係覺得嗰度靚嘅話，自己買多一幅咯，自己咪買咯。你自己撞落去啦，自己買自己買多一幅做規劃，唔好講自己撞落去。咁會唔會而家即係二人同行，一個人免費咁樣㗎？會唔會？二人同係一個免費啊，冇咁樣嘅。跟住講我哋優惠嚟講冇啦，即係講可能如果我哋有唔同嘅嘢啦，譬如話我哋有殯儀服務啦，我哋都有塔位啦，我哋都有風水寶地啦。咁如果譬如話兩樣嘢一齊殯儀服務同埋塔位一齊買嘅咧，其實都係平啲嘅，係啦，冇二人同行嘅。我試過啲㗎啦，好咁啊！我而家俾嗱你Cherry 裏邊應該都有人有嘢想買大牛㗎。我問咗咁多啦，有冇？我哋睇下 Cherry 裏邊有冇人想問下阿大牛啲嘢先啦嚇，睇下先嚇有冇人？嗱，而家我哋開放呢一個呢個問答時間啊！頂你一節駁巴士，OK？做乜啫？阿 Dorothy，我問得唔啱咩？哈，未必係電子，不過有畫面都重要咁樣。好，有冇人想問阿大牛嘅？你知，喂 CEO 嚟啊，即係答嘢要收錢㗎嗱。有冇嘢要問大牛？冇啊嘛，冇我繼續問。喂，你自己有冇買翻一格啊？有㗎嘛，咁我年紀都唔細㗎嘛，係啊，都有嘅。我爸過咗身啦，跟住 OK 啦，我幫我媽買咗㗎啦，其實。哦，咁員工價有冇平啲啊？我哋都係攞 commission 咪變成我哋嘅咩咯？我哋嘅回扣咯，係啊，係咁樣啊嘛。真係有員工折扣，頂啊！好似即係，喂，你有冇升成喺 IT 啊？我想問 IKEA IT 啲員工，我想攞員工 discount，原來真係有你老味嘅真係。係啦，呢個T George 啊，小白咧就問啦，喂，如果冇後人嘅話，咁點撞咧？即係如果冇人認領嘅，譬如香港咧，我哋有個地方叫沙嶺嘅，就係任何即係冇可疑嗰啲咧嚇，咁咧就會咧就亦都因為冇人認領嘅屍體啦，咁啊即係冇人會搞身後事啦，咁就會將佢火化，然後就擺咗落去一個我哋新界一個地方叫沙嶺嘅一個公墓咁樣嘅。
咁就冇碑嘅，因為冇人認你，都唔知道死者身份嘅，咁所以咧就得個 number 嘅啫，係唔會有任何即係墓碑啊嗰啲乜都冇嘅咁樣。咁馬來西亞會唔會有類似嘅呢啲咁嘅公墓嘅？OK，先講啦。咁嘅情形發生咧，通常係嗰啲外勞啦。我哋呢度都有有啲外勞㗎嘛，尤其是佢哋就黑死異鄉啦。咁喺度過咗身咧，其實如果係喺醫院嘅時候，如果係真係應該係兩三個禮拜，甚至1個月啦。如果真係冇人領嘅話，就交俾即係講有關嘅部門就火化，咁就解決㗎啦。即係火化之後咁樣係灑落海度冇嘅，定係灑落海嘅，灑落海嘅。所以我覺得即係講我哋即係冇即係嗰個公墓，因為土地都貴㗎嘛，所以我哋係冇咁樣嘅嘢㗎，係。咁你會唔會考慮唔食馬來西亞嘅海產嘅？冇，我哋有一種咪每個海都係有放嗰啲骨灰嘅，掉骨灰嘅。個海冇疆界㗎嘛，有海流一路咁樣轉，係咪先？你邊度落水，一定都會即係隨波逐流㗎嘛。咁其實都會嘅，因為做咗呢行嘅時候，我都諗下，嗰個海原來有咁多掉咁多骨灰啊，自己都諗下都唔好食咁多海鮮都好。有咁樣去諗嘅喎，但係都冇辦法。我媽煮嘅魚真係好好食，真係照食嘅。魚係唔緊要，因為魚咧就唔會食海床啲嘢嘅，即係所以蝦啊、蟹啊喺海床度生活揾食嗰啲海產咧，你就諗一諗啦，係咪先？啱啱嗰度爬緊兩啖你個客咁樣，然後拎一上嚟咁樣，然後老細，你咁樣講我唔敢食咗咯。但嗰啲蜆啊、蠔啊，又咁樣食夾咗你兩個客喺度，跟住然後喂生蠔咁樣。係啊，通常我有時候同客仔講啊，嗰個地方係掉骨灰㗎，所以你海產開始啲嘅。唔係咁，如果即係我覺得又可以即係分兩頭嘅，即係有一個叫休漁期嘅嘛。香港就會有一個休漁期，一年咧就我唔記得邊個月到邊個月咧，就係啲即係唔準出去攞魚嘅，就俾個即係海洋生態咧就有個機會就即係可以自己自我回復咁樣嘅。咁啊喺休漁期裏邊就可以海作咁喺嗰個幾個月裏邊就盡量耍咁樣。咁即係我係區域，即係講係區域性嘅，因為講搞掂晒呢度，跟住去另外一。淨係香港嘅海域係禁止捕魚嘅，喺休漁期嘅時候。休係休息嘅休，漁係3點水個魚，即係休止捕魚期間咁樣嘅。咁嗰陣時啲漁民咧就唔會出海嘅，亦都唔俾出海嘅。咁就等嗰個即係香港海域裏邊嘅海洋生態就有機會可以喘息，然後就即係可以自我修復同還原咁咯。OK。呢個時候即係海葬啦，係咪先？成個海都冇漁船出去，係咪先？任我耍，即係喺嗰度啊！即係成個海都去。香港有幾大啊？香港個海域好細嘅啫嘛。咁係。咪係咯？咁你唔會即係你 book 隻船去海葬，你唔會有遠洋輪船出去海葬噶嘛？咁都係一啲一般嘅嗰啲漁船。咁就喺休漁期嘅時候就接呢啲單咯，咁然後就唔係出去攞魚，然後就出去耍嘢咁樣咯。咁係咁噶啦，冇辦法噶啦，即係揾食艱難。但係香港會偏向比較多人海葬，即係睇下嗰個人個銀包有幾豐厚，都係銀包嘅咁嘅嘢啦。銀包話事，即係銀包話事，同埋有冇足夠嘅人力嗱？因為咧香港以我經驗咧，如果係去土葬嘅話咧。佢係咁嘅，佢就係即係佢拎出嚟俾大家即係你好似去飲茶咁樣咧，你個輪候號碼咁樣，咁咧就會顯示牌上面咧就出現一個號碼，嗰個號碼咧就係嗰個墳地嘅嗰個編號。係。咁如果係新區嘅，即係新發展嘅嗰啲，咁個 number 就會順住嘅，即係25段4排，跟住6號咁樣。咁但係如果你預先做咗功課，揾師傅睇咗嘅，你係要4排15號嘅話咧。咁你就要揾個人動喺度，就等前邊6、7、8、9、10去到14都順利完晒之後，你見到即係要14號位嘅嗰啲人走埋去辦手續嘅時候咧，你就要準備即係按咗嘛，set 1見15嘅時候咧就衝埋個坑打度，我要15號。
係咁樣去搶個 number 嘅。咁所以呢個咧就係好消耗人力嘅，一定要有人肯，即係譬如我爸走嘅時候咧，我家姐特登喺加拿大飛過嚟。咁嗰時我已經唔係喺香港㗎啦，咁所以佢就好非常之多謝菩薩。咁我家姐咧就即係 jet lag 啊嘛，jet lag 瞓唔到覺就啱排隊啦，咁就上去咧就喺度等位。咁先前咧就已經揾咗師傅就即係上去睇咗揀啱個位㗎啦。咁就好咁佢哋你知啦，啲加拿大婆咁樣就好緊張㗎嘛，咁啊成日電話到咁嘅電話，喂死啦，真係嚟到啦，真係嚟到好緊張咁樣。我話肥婆，咁佢好肥㗎嘛。哇！你睇住心臟病啊！你唔可以現場未搞掂手續你就死啊！你搞埋啲嘢先好死，你唔好咁快死住，你搞埋老豆個 number 先，跟住咁就即係好咁樣，前面就好快，啲 number 就去得好快。咁我家姐就唔使等好耐，就攞到我哋想要個 number。而喺我老豆撞嗰個 area 咧，香港一代風水名人啊！你有冇聽過《通勝》呢本書啊？有聽過啦，係嘛？通勝係通勝最耍家寫通勝嘅係邊間？蔡伯麗。係蔡伯麗。蔡伯麗師傅咧，佢嗰個位冇我老豆個位咁好啊！我哋同埋一個 area 隔住佢喺後排。佢喺後排攻擊，我嘅位佢前排攻擊。我哋個位靚過佢，開揚過佢。哇！對住前面嗰個真係冇得頂下頸。然後佢就靠嗰個護土牆，佢真係護土牆啊，唔係講笑。佢左手邊真係一埲牆嚟㗎，即係所以佢係比較逼傑嘅。咁但係就因為佢係師傅級啦，咁當然幫佢睇嗰啲即係神級嘅師傅，咁我哋梗係唔可以多嘴啦。咁但係即係又係咁樣菩薩啦，咁樣就即係我老豆嗰個位真係咧，話俾你知嗱，鯉魚門海峽咧左右咧就係分開咗呢個油塘同埋呢個柴灣永遠墳場嘅。咁所以兩邊墳場咧係可以望到對方嘅。我老豆個位咧係可以望到我嗰個陳生嗰個位嘅。咁所以嗰陣時我仲喺香港嘅話咧，我拜山就好好笑嘅。我先去咗柴灣嗰度先，跟住喺柴灣嗰度咧，我就望住我老豆嗰邊個位。咦，冇落雨喎，好啦，咁啊夠時間，咁啊揸車過去。跟住然後去到老豆嗰個位嘅時候，我望翻過去柴灣嗰邊咧，就見到我嗰個陳生。跟住然後，喂，嗨，佢可以打個招呼，喺中間隔住個即係呢個鯉魚門海峽咁樣，咁然後就一水之隔就即係兩個好重要嘅人就即係喺呢兩個山坡上邊就，哇！你眼望我眼。互對啦，係咪啊？互相互對。真係菩薩加持先有啲咁嘅福分嘅啫。福報好啊，我覺得福報好，係。福報啊！係。咁啊，你都眼瞓嘅啦，我用呢個。即係英格蘭時間嘅白天去消耗你嘅夜晚。喂，有冇人問嘢？有。呢個都問咗啦。嗱，呢個就係阿大牛你要答噶啦。喂，請問使用馬來西亞要係有國籍嘅公民啊？唔需要嘅。其實如果即係講頭先我講有新加坡客咁樣有問過我呢樣嘢啦。咁如果譬如話即係講唔係我哋嘅公民係可以買私人嘅墓園嘅，咁條件係咧，如果係呢個過身係點樣去辦㗎啦？咁一定要喺度講，我呢邊喺度葬啦，我喺度即係講係落葬啦、火化啦，要喺自己嘅國家嘅 embassy 呢度有 embassy 㗎。咁同佢講我喺度，即係講佢嘅家人，我同佢講，我要喺度，我嘅個字我喺度葬，咁係 OK 嘅，係可以買。咁有冇私人啊？私人㗎，唔係，私人冇嘢。無論私人或者唔係私人都好啦。咁有冇喺殯葬呢一個過程裏邊係有特定嘅稅要交嘅？你講外國人？唔係咩人都好啦，即係有冇一啲稅項咧係喺呢個殯葬嘅過程或者呢個咁嘅即係事件裏邊係會產生嘅？即係特別係叫死人稅啊，或者叫做即係棺材山地稅咁樣㗎？唔會啊，因為通常我哋商品就係一個價錢，跟住已經包括所有嘅嘢嘅喎，唔需要，即係講有好似屋有屋稅咁樣，冇。咁你就喺機場嘅免稅店嗰度擺個攤位啦，既然係免稅嘢。咁都邊有諗到？咁嗰啲稅嘅嘢就呢度係 OK 嘅。我話俾你知啊，喺呢度啊，喺度死嘅寫喺呢度啊。點啊？我保證有好多死人稅啊！
即係講你而家住嘅地方又係咁樣嘅，即係好多英國一定有 VAT 咯，即係呢個服務稅就一定會有咯，因為一次過人嘅咧，有人去提供服務嘅話咧，一定要交一個 VAT 咧，即係呢個叫銷售稅咯，即係呢個服務稅銷售稅。即係我唔相信死人或者殯葬咧喺呢一度係有唔使俾稅嘅，呢度乜都要稅嘅，我話俾你知。所以你唔會見到喺機場嘅 duty free 見到有英國嘅殯儀公司喺嗰度擺檔，因為佢唔係免稅品嚟嘅，佢一定要打稅嘅。咁都俾佢諗到。但如果係好似係英國嚟嘅話，如果好似你本身係香港人去嗰度，即係講如果真係講特加利士講嗰度係要俾更加多錢㗎，會唔會啊？都死咗啦，是但啦，邊個肯捱義氣幫我搞嘅，佢咪喺我留低嗰啲 cash 度，中意點就點啦，有乜所謂啊？如果呢個英國政府我死咗，你都要攬我啲錢攞嚟交稅嘅話，你咪攞咯，我實翻嚟攞你命啊！咁冇辦法喎，英國嘛嗰度係。唔係咁，但係即係起碼，如果即係做咗呢個人生規劃嘅話咧，咁即係喺個過程裏邊唔會產生一啲咁核突嘅消費嘅話咧，咁買得開心啲啊嘛。然後呢就話，喂嗱，地又要外俾政府會收你稅啊，呢度又收你稅，即係喺個過程裏邊咧，覺得有個唔關事嘅第三方，呢個叫政府咧，突然間喺度接手話佢話要呢樣要稅，嗰樣要稅嘅話咧，成件事係會更加難過，同埋覺得好唔人道咯。唔會，我哋呢度唔會。嗱，喺呢度睇緊我同阿張大牛嗰個直播嘅人，如果想死得舒服、死得免稅嘅話，死去馬來西亞啦！多謝你嘅宣傳。我冇諗過，我哋今日會用免稅作為一個完結啊！你腦轉快啊！咁我俾你諗到免稅嘅嘢，我真係轉。咁先死得快啊！咁死得快啊！死得快，人生都好短嘅，短嘅話係死得快嘅，係。死得快。好啦，咁啊再一次好多謝張大牛啦，咁啊阿彌陀佛，咁啊希望大家即係長壽吉祥啦，色彩延壽啦。咁啊對馬來西亞墓園同埋殯葬服務有興趣嘅話咧，你自己考慮下揾唔揾張大牛啦，就唔關我事噶啦，因為我冇呢一個植入廣告，我係唔會幫賣廣告噶。咁你見到下佢咁嘅樣，你咪幫襯下咯，睇個樣都好。呢個月未開單，有開單，只不過我都唔知恭唔恭喜你開單嘅話。唔係啊，全部都係未過身埋㗎，所以都申請規劃比較多啲咯。所以而且我嘅團隊都行緊嘅，通常我就比較少係啦，自己買，通常下邊嘅人係。所以因為我哋行緊團隊㗎嘛。咁你拋個樣出嚟做訪問，要揾梗係揾你先啫嘛，鬼識你啲 sales 咩老細？如果唔係你都唔會拋個身出嚟。今日仲要特登剪頭髮，哇！鏟到咁青，你老味啊！你做個訪問都咁落本，你搞到我冇飛法咁樣，不過我自己飛我都係。你唔好咁認真先得㗎，你有冇化妝先？冇化妝啦，你要化妝嘅。我話俾你，飛法係要嘅，尊敬你嘛。陳生做咁嘅 live 訪問，喂佢真係有化妝 set 頭，佢頂佢個掣，佢真係好認真。陳志雲嚇，係啊！你有冇見過佢㗎？我冇見過佢㗎，因為你想唔想見佢啊？可以咪有冇機會啊？去邊度啊？香港。如果去香港見佢，你就叫送上門㗎啦，唔拎香啊。好嘅，咁機會好嘅啊。我問佢有冇興趣訪問你啊？哇！可以啊，OK 啊。因為佢個需要大過我啊。哇！我成日都話佢死先過我嘅，總言之佢一定佢嗰頭近嘅，所以我點都會關照佢。喂，呢張牌好啊，叫莊大牛啊，正啊！喂，傾兩句先啦，有8折。OK， 有咁嘅機會嘅。OK，拜，多謝晒，再會。拜拜。